耶！我終於300訂閱啦，多謝咁多位支持啊！如果冇大家支持，咁其實呢條片都拍唔成啦，因為呢條片咧係拍我嘅 Q&A 問題嘅啫。咁早前我就喺 IG、YouTube 同埋 Link 就收集大家對我嘅問題啦。咁呢條片就回答大家啦 ，OK？ 廢話少講，即刻開始。好耐冇講呢個了。咁就先覆 IG 問嘅問題啦。第一，你食咗飯未？食咗。多謝你幫我答喎。第二 ，Are you gay？No thanks, bye。OK 喺 IG 冇乜人問我問題嘅，所以我就直接答 YouTube 嘅問題啦。將來大個諗住做啲咩？我又唔想答我呢條問題，因為我有話事權，我唔答噶嘛，唔講。What is your favorite boba？ 其實我係一個十分之中意飲奶蓋嘅人咧，嗰啲軟綿綿嘅口感，嗰啲軟綿綿嘅口感，我真係好中意嘅啫。唔好扮低能啊！即係我係好中意食珍珠嘅，除咗奶茶之外，我好多嘢飲都中意嘅，即係可能嗰啲咩抹茶啊、朱古力啊，係咯嗰啲啦。你會再拍吃播嗎？其實我就冇拍過吃播呢家嘢嘅。吃播咧，其實真係靜靜地食，我係拍食嘢片嘅啫。如果你係話食嘢片嘅話，其實我係會再拍嘅。咁前嗰排我都出咗牛池灣飲茶嗰套片啦。咁如果咁多有興趣可以睇翻啦，click 呢度啦。死我真係唔知邊篇添。總之係唔知邊度資訊睇翻 ，OK？ 幾時同男朋友結婚？我邊度男朋友啊？你邊隻眼睇到我男朋友啫？我唔係咯 ，OK？ 好啦，其實喺 YouTube 都冇乜人 comment 嘅啫，咁直接跳去 link 嗰度啦。唔知點解 link 嗰度咁多人問我問題咯？大埔冰室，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元朗大師級肉餅級工匠嘅手工之作。我哋圍內有真實識食嘅手足，都稱之為味蕾炸彈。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，大件夾抵食，鄰近西鐵站、巴士總站，交通方便。啊，唔係呢個都唔係問題嘅，其實。What the hell？有人話我好可愛，得謝喎。其實呢個唔係可愛，呢個係嘔心。我有冇中意人？其實我講咗你都唔知邊個啦，算把啦，我唔講啦。其實冇。小寶寶都唔知乜水嚟嘅。我好型仔，多謝晒。好過頭先個話咩？我好可愛。我嘅興趣係啲咩？拍片、整片、周圍去嗰啲都算興趣。我最喜愛嘅食物係咩？我可以拍一套片講完，講笑嘅。魚香茄子飯、打邊爐啊、燒烤啊，嗰啲咩 cafe 啊、嗰啲 all day breakfast 啊、嗰啲咩牛油果、咩大啡菇，嗰啲嘢其實我都好中意。好，好咩好啫？黐線。好啦，咁我就答晒大家嘅問題啦。咁嚟緊400訂閱咧，都係會搞 Q&A 嘅。咁希望下次咁多位留言問我多啲問題啦。下次 Q&A 啊，唔係，下路片見啦，拜。